Hello，大家好。咁繼上次我介紹咗 First Light 呢隻牌子嘅染髮劑之後呢，咁呢個都係我成日用嘅牌子嚟嘅，叫 Party， 又係日本都好出名一個品牌嚟㗎。咁佢有呢個係舊包裝，呢個係舊嘅。咁而家出咗新嘅呢，就係咁樣嘅啦，呢兩個白色嘅係泡包裝嚟嘅。咁舊嗰個呢個色呢，我真係好中意咯，所以有陣時我都會買翻呢個色嚟做我嘅染髮嘅。咁但係而家佢新色呢，就比較多顏色揀，同埋易染好多啦。咁佢就係我俾呢個大家睇下後面咯，嗱咁樣嘅色。咁後面佢就寫咗嗰啲 instruction 啊咁樣啦。教你點樣用啦？咁佢有個杯嘅，咁佢跟住呢有個棒棒啦。咁你將第一支嗰個嘢套好佢啦，倒落去，跟住支埋第二支落去，跟住攪勻啲喎，要盡量攪。咁佢條 line 嘅喺個杯嘅呢一個位嘅。咁你哋睇到佢就嚟上到嚟，咁就唔好再攪啦，因為佢會多得滯。咁跟住就戴住兩個手套啦，攞個泡啦，捽落自己個頭度啦。咁我覺得佢呢個呢就染得勻循啲嘅。係啦，呢個咁佢哋嘅賣點呢，我都覺得係比較上色啦。覺得有啲真係佢係俾到呢個色就真係俾到呢個色嚟嘅，有啲就唔係，有啲真係俾唔到嘅。咁所以呢，大家就自己睇下自己追顏色啦，買呢個牌子都好好用嘅。咁呢個牌子而家就賣緊18蚊加幣嘅，咁呢個都要17蚊加幣噶啦。咁我就如果長頭髮嘅女仔就多買翻個泡泡咯，因為我試過用呢個呢，買2盒要先至染到全頭咯，隻長頭髮。咁如果你泡泡呢，就1盒就搞得掂你成個頭噶啦，好抵用噶。所以如果係想玩即係將啲頭髮染成紅紅地啊，好似日本妹嘅隻色呢，咁你可以買呢隻色，呢個 Party 嘅牌子試下啦。OK，拜拜。